live 咗未啊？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Fiona。咁咧，今晚咧就同大家分享手工做啦。呢個係我第一次同大家分享啦。咁亦都好多人問，都有興趣了解下，或者亦都我都預咗咧解答好多朋友。如果有啲朋友好中意做手工做，有好多問題想了解咧，其實都可以即時喺呢個 comment 嗰度問。我就想希望用呢個時間去答大家問題啦。都知好多人因為 social distancing 又唔可以聚埋一齊，但係又好想自己屋企做到成功做到手工做嘅，係咪？咁但係當大家問問題之前，都可以隨時喺度打 comment 喎。即係譬如話手工做你有啲咩疑問呢？咁你喺度問啦，我就會逐個答大家，等大家一齊可以聽到有啲乜嘢嘅嘢啦。咁首先咧就講下我自己啦，我 Fiona。咁我玩呢個手工做起碼都玩咗三四年啦，其實都係純粹興趣啦，同埋都係點解咧？因為我自己咧其實就幾唔中意街買嘅沖涼液啊，嗰啲洗頭水，其實我都覺得啲香精好，啲味好都幾臭啦，講真。即係而家其實我用翻街買嘅洗頭水或者係一啲沖涼液，其實咧我係好厭嘅，即係太臭同埋臭到有啲頭暈。咁因為可能而家用嘅精油用得多啦，始終都對嗰啲味道特別sensitive 啦。同埋大家都知道，沖涼液或者洗頭水咧，其實裏邊好多化學物質嘅，亦都係唔環保啦，污染海洋啦，同埋會阻塞我哋個毛囊啊。咁我有個朋友咧，佢就即係我成日整好多嘢都送俾人用噶嘛。咁佢先生咧就成日都甩頭髮嘅，咁又發覺咁我哋咁你又食 supplement 又開始飲零下紅，咁你覺得 so far 咩最幫到你啲頭髮健康啊或者生得靚？佢居然同我講話手工做喎。咁點解手工做可以令到啲頭髮生得咁靚咧？咁我就可以即係同大家分享啦。咁都係喎，如果隨時有問題可以 comment 嗰度打，我就可以即時答大家。因為今日係手工做嘅 FAQ 啊嘛。咁咧咁我就想講 Young Living 其實本身都有手工做賣啦，佢哋係有。譬如好似 Citron 嗰啲咧，都150 gram 嘅，同埋都大嚿啦。當你親身去做個手工做之後咧，因為手工做嘅又要做好多步驟啦，我講啦。其實最 end 即係最 end 咧，你都覺得原來買一嚿手工做係抵過你親手去做咯。但係親手去做嘅個好處就係可以一個自己去療愈自己啦，一個藝術啦。同埋去訓練自己嘅耐性啦，同埋始終咧，我哋好中意一啲天然嘅嘢，同埋可以 promote 一啲天然嘅嘢，梗係最好啦。咁本身即係都係自己嘅興趣，所以我咁有心機去鑽研啦。咁亦都係之前都已經完成咗一個導師課程啦，所以大家可以隨時發問。咁基本上好多時一睇都知道出現啲咩問題，又或者點解有啲咩方法可以做得好啲咯。咁我亦都係啦。咁首先講得最簡單啦。咁手工做通常係由啲乜嘢合成嘅咧？咁一個手工做佢會由氫氧化鈉啦。如果一個固體做氫氧化鈉溝水，咁呢個就係一個強鹼嘅物質啦。咁另外一邊咧就係植物油啦。咁植物油通常會用咩植物油咧？通常會用椰子油啦，olive oil 啦，橄欖油啦。咁有啲人會用滋潤啲或者硬，即係其實油有分硬同軟嘅。通常你一個配方裏邊咧，硬同軟嘅比例咧就要好因個人喜好啦。咁通常硬油同軟油最 ideally 最好洗感，即係手感最好又唔耐用咧，感覺上好咯咧，夠硬咧。咁其實就 50-50 啦，即係一半係硬油，一半係軟油。咁我而家先介紹硬油係啲乜啦？硬油就係椰子油啦，椰子油係幫助起泡啦。
清潔度好高嘅。所以咧，如果你做手工做椰子油嘅配方越高咧，其實佢清潔度越高，起泡力越好嘅。咁椰子油咧，佢係一個大分子嘅油啦，硬嘅油啦，所以家事做咧通常係好高百分比嘅椰子油，因為佢清潔度高、起泡力強啊嘛。咁所以有時聽啲家事做，佢個椰子油成分去到80至90%嘅。咁第二個硬油就係、我都中意用嘅就係乳木果汁。咁通常乳木果汁 shea butter 咧就係增加個硬度同埋一個超滋潤嘅感覺啦。咁通常喺個鹼裏邊咧都未必會加超過10%㗎啦。咁頭先嘅椰子油咧，通常我哋做番鹼咧25至35%都幾適合，即係大眾化咯。咁就乳木果汁啦，你選擇加又得，唔加又得。咁通常加都可以增加個硬度啦、滋潤度啦。咁呢啲都係一個大分子嘅硬油嘅。另外咧，就有啲人就話我唔想咁高清潔力啊，咁我又想增加鹼嘅硬度，又想襟細啲，咁佢哋就會攞棕櫚油啦。咁棕櫚油咧都可以幫助嚿鹼穩定啦，同埋硬嘅。咁你會嚟嚟去去好多時一啲大陸嘅油咧離不得開都係椰子油、棕櫚油、橄欖油，even 用少少乳木果汁啦。咁另外啦，軟油其實有好多種嘅，你會見到好多時做翻嘅特色咧，佢唔興落一啲好高質素嘅植物油。咩叫高質素咧？高質素即係多元不飽和脂肪酸越高，即係譬如玫瑰籽油啊、促進細胞再生啊。摩洛哥堅果油啊，又係一啲好靚對皮膚好好，或者我哋做護膚品嘅植物油，通常都好少會落喺手工做。有陣時啲人會買產品會話自己有咩沙棘籽油啊、玫瑰籽油，其實可能佢個添加當一個添加物咁擺落去，令到個產品成件事望落去好高貴喎，好昂貴喎。其實個百分比一定好低。點解啲人唔落呢個脂肪酸咁好嘅植物油落手工做咧？第一，價錢非常之貴啦。第二，記住越好脂肪酸嘅植物油咧，佢氧化嘅機會越快。氧化嘅機會即係話佢容易變壞啦、酸敗啦。咁其實亦都唔會話對我哋皮膚做到一個好強嘅幫助咯。因為始終佢係我哋會洗走噶嘛。咁所以咧，你會即係篩選咧，其實來來去去都係用嗰10種8種嘅植物油係做手工做咯。咁除咗椰子油除咗 olive oil 軟油啦，咁通常大陸咧olive oil 有分好多種嘅喎，有分係初榨啦，佢冇未脫色、未脫味嘅，所以望落去好綠嘅，做出嚟個鹼好黃嘅。咁有啲人中意佢有維他命 E 啊、角鯊烯啊咁樣咯。咁有啲就 pure 就比較冇咁黃啦。但係做出嚟就叫白身少少啦。咁仲有幾個層次嘅olive oil 嘅。咁通常我如果做一啲好素造啊，咁你可以用 extra virgin 咯。咁如果你話我要做調色嗰啲，用 pure olive 咯。咁你話我要個番鹼好白底嘅，咁你可以選擇一啲白底啲油，譬如 hazelnut oil 做出嚟好白嘅，咁去代替 olive oil， 或者你可以一半係用 olive oil， 一半 hazelnut 再配合椰子油或者加少少棕櫚油，所以個硬度軟度嘅比例咧 50-50 係最穩定嘅，可以咁講。咁如果係冬天咧，亦都會有啲人中意用100% olive oil。咁我有陣時都會中意整100% macadamia nuts oil。咁 macadamia nuts oil 嗰個脂肪酸好好。咁100% 軟油嘅好處係咩咧？佢洗感咧係好滋潤啦，好多甘油啦。因為手工做咧，當你接觸咗水分溶咗之後，就變咗甘油。咁甘油咧係可以滋潤皮膚嘅喎，咁所以係冬天咧好乾燥嘅皮膚就好適合用咯。但係100% 軟油嘅問題係咩咧？就係一溶咗水之後咧，佢就好似鼻涕咁樣啦，好快溶晒。即係有時送嚿手工做咧，佢就話點解你個手工做好似鼻涕咁樣2嘢1個禮拜就溶晒，好似溶一掂到水就溶得咁快嘅？個問題就係因為佢100% 軟油。咁又有啲人話：哎呀，我中意佢軟咧，摸落去咧，好似好多潺咧，令到個皮膚好滋潤喎，好洗感喎。又好潤啦，沖完咁唔同人咧，佢哋個 preference 都唔同嘅，咁所以咁你又要考慮你做個手工做係自用啦、送俾人啦、夏天用啦、冬天用啦，乜嘢皮
即係咩係洗頭啊、洗面啊、洗身咧，可能個配方咧都會有啲唔同嘅。大家有冇問題啊？點解冇人有問題嘅？咁我都會間時都睇下你咧，希望可以幫大家解決你哋嘅問題啦。咁就話如果講起呢啲都幾多嘢講嘅其實。咁咧嗱，頭先我講咗氫氧化鈉溝水啦，就係一個強鹼啦。咁另外咧，佢哋就要配合植物油啦。咁植物油頭先介紹咗硬油啦，介紹咗軟油啦。咁咧點樣做咧？我呢度都有個 video 可以一路播住一路講啦，等大家有啲 visualize 係啲乜啦。咁咧我咧其實呢個 video 咧有講一個做漸層嘅手工皂啦。咁我就將mix 咗之後啦，就用電打嘅。電打我就 mix 咗冇泡啦，跟住我就分咗4兜啦，做一個漸層嘅方式嘅。睇下我有冇啲 video 係由初初講起先。我好似有啲 video，我而家將啲 video 錄低咗咧，因為我覺得其實好多人都想知點樣做，咁我就擺咗落 YouTube 嗰度啦。睇下先。咁咧我有個叫做係咪 basic 啊？等下先 gradient theory polemic 試下先。咁咧我就都可以一路播一路俾大家認識下啦。都係呢個嘅，睇下先。我一陣咧會 show 俾大家睇啦。呢個就係一個雙色漸層嘅做法啦。咁我一路俾大家睇就一路講啦。咁我呢個 YouTube video 其實有介紹有啲用我呢個配方咧，就用咗椰子油啦25%，棕櫚油25%，甜杏仁油25%，同埋 olive oil 橄欖油25%，係一個好穩定而又好大路嘅配方啦。咁我就將一個 portion 分開4杯。咁第一杯咧就係淺紫色，第二杯就係原色，第三杯都係原色，第四杯就係深紫色，去做一個無痕漸層嘅效果咯。你會見到咧，我係一根一根加落去，跟住咧就將啲顏色越溝越淺咧，就去倒落嗰個皂嗰度啦。大家見唔見到？我都見到嗬。咁嗱，大家有問題問我啊，知唔知啊？咁嗱，我頭先大家有睇啦，呢個做緊呢個漸層啦，示範大家睇。咁有啲人話，咁你咩溫度撈埋一齊啊？使唔使加精油啊？咁其實咧要加精油嘅。咁當你氫氧化鈉同水溝埋，咁有啲人問，咁溝幾多啊？咁就視乎你用乜嘢植物油。咁你將植物油乘翻佢嗰個氫氧化鈉 NaOH 嘅值。咁點知個 NaOH 嘅值係乜咧？其實你可以上網咧，佢會好多做手工做嘅氫氧化鈉嘅計數表咧，佢就話椰子油係你個幾多 gram 乘0.132幾，或者 olive oil 係幾多 gram 乘0.134。咁計到咧，你會大概知道你用幾多 gram 嘅氫氧化鈉。譬如我呢個配方可能用150 gram 嘅氫氧化鈉，咁就會問你落幾多水啊？通常會落2倍水。咁即係話150 gram 氫氧化鈉用落呢個配方咧，我就會落300 gram 嘅水咯。咁通常用咩水咧？我會用蒸餾水，因為蒸餾水係冇咁多雜質啦。咁如果你個手工仲越少雜質就越穩定啦。咁溝咗之後咧，其實氫氧化鈉溝水咧會升溫，升到好高啊，升到80-90度啊。咁你仲要等佢降翻去室溫嘅狀態 ，make sure 係室溫或者係低過35度以下啦，即係凍少少都 OK 嘅。咁植物油咧個特色咧就係硬油咧一定要煮溶佢啦。咁你最好煮溶超過60度，煮到啲硬油嘅分子溶晒啦，咁先至去加入軟油，或者你硬軟油 measure 即係量好晒咧，就拎去助熱佢，跟住令到佢硬油同軟油嘅分子都溶晒啦，你先至將佢降溫降到室溫。咁氫氧化鈉降到室溫，油品降到室溫咧，你就開始個造化過程咯。咁咧你大家見到我而家溝完紫色溝咗原色啦，溝完2杯之後咧，跟住就用原色去溝翻深紫色，咁咧就會做到一個雙色漸層嘅效果咯。係咪唔係好難咧？咁咧喺呢個時間咧，其實你哋都冇問題嘅，即係你個個都知道點樣做啦，係咪啊？
如果大家有問題咧，都可以問我喎，因為我要 base on你個問題，我先至會解答到你哋嘅。咁當硬軟油煮溶晒你一齊 cooling 晒啦，咁咧你最好咧用一個電嘅 blender blend 勻啲大分子同啲細分子啦。咁你哋有陣時，譬如做潤唇膏咧，你煮得唔透咧，你見到做咗出嚟支潤唇膏，如果你落到軟木果汁咧，佢會起翻一粒粒白點啊！嗰個問題就係因為你平時煮油煮唔透，佢會結翻咯。咁阿 Katie 問完成後係咪要試 pH？ 我之前跟你學片未用。其實咧你完成之後，通常如果你手打啲人起碼擺2個月啦。咁電打咧其實擺1個月左右都用得㗎啦。咁 pH 係啊，如果係藍色強鹼就唔用得啦，去翻8、9會好啲咯，即係 pH 8或者9都係幾適合咯。如果多過10咧，其實就係強鹼得滯咧，就會刺激皮膚咯。咁出邊咧都有啲 pH 嘅紙咧俾你去 measure 嘅。咁如果我咧而家興教人用電打嘅，電打其實係好處有好多，多過唔好處啦。咁點解咧？電打咧就佢個做化過程快啦，佢個速度快啦。譬如你手打一個配方要9個字嘅，其實電打3分鐘就做完㗎啦。咁成個時間就好快咯。所以就算你而家睇 YouTube 咧，都唔會用手打㗎。呢度大家係咪有啲疑問、有啲問題咧？電打同手打，即係我就建議大家最好如果你唔係做咩花款啊成咧，就用電打啦。咁你人生就會慳翻好多時間。咁電打嘅好處咧就係快靚正，同埋佢做法過程快咧，成個嘢快啦。咁你就會好快就可以用得夠鹼啦，同埋成個過程好快完成啦，好快個做法嘅效果更加完整啦。咁佢都有佢嘅唔好處嘅喎。如果你電打你控制得唔好咧，佢就會假 chase 啦，溫度過高啦。如果你溫度過高，你係一個保溫得太好嘅狀態咧，佢就會有甘油荷啦。如果你係一個電打嘅過程，你經驗唔夠或者你要做一啲雕花嘅嘢咧，你唔夠時間做咧，by the time你想做到一半，其實佢已經硬晒咧，咁你就掌握唔到嗰個款式咯。尤其是啲無痕漸層咧，太快 chase 咧太快結咧，係會變咗有痕漸層，你就做唔到靚嗰個效果咯。大家明唔明啫？大家明嗬？大家有問題記住問喎。咁因為我一個人教唔到咁多人，所以我希望用呢個時間啦，去解答你哋身邊產生嘅問題啦。咁所以有啲人就話唔中意電打，因為起泡。咁其實你見我用電打都唔會起泡，所以電打咧其實要掌握嗰個 blender 咧，落 blender 個位唔好食泡。落 blender 嗰可能打汁啊 ，make sure 壓到泡或者冇泡咧，其實你就2-3分鐘打完一個做㗎啦。即係撇除涼油啦、降溫啦、溝氫氧化鈉啦、降溫嗰啲步驟，你淨係攪拌嗰個過程咧，就3分鐘就夠啦。同埋幾時落精油咧？我自己咧中意臨落氫氧化鈉之前係落精油落個油品嗰度嘅，因為我落電打啊嘛。咁通常咧植物油咧一定要用純正天然嘅精油啦。咁我之前都有教嗰啲學生，佢唔係用 Young Living 嘅精油，佢可能用一啲泰國嘅精油啦。咁有啲人啲精油都 OK 嘅，冇乜問題，只係個味道我接受唔到啦，即係會頭痛啦。咁我唔會話人哋用啲嘢唔好啦，只係我嘅問題啫，聞到頭痛。咁前嗰排有個就恐怖啲嘅就係佢攞支泰國嘅薰衣草，一聞就知佢唔係薰衣草味啦，同埋好刺鼻嘅，即係好似人哋嗰啲大廈 lobby 嗰啲香精味啦。咁一落兜油嗰度一 blend 佢咧，就即時結晒咯，即時結晒喎。咁其實即係我會諗下喎，如果我哋個身體聞咁多化學物質嘅嘢咧，其實都會令到我哋啲神經系統、我哋個身體啊係會好 toxic 咯，或者係會令到我身體個機能
好多氧化物喺裏邊咯。所以點解更加一個加強我哋點解要用一啲好質素嘅精油啦？咁有啲人又問喎，精油落手工做其實咁咪冇，咁咪嘥咗咯。咁其實咧我都試過落精油同唔落精油嘅。喺個味道嗰度好大分別。如果你一個手工做冇味冇香，即係精油嘅味咧，你會聞到一啲植物油嘅味，其實一來唔香啦。但係如果你個手工做落咗精油咧，收禮物嗰個人會好開心啊！當佢聞到一個薰衣草味，或者聞到一個淨化嘅味，佢會覺得成件事唔同晒。我唔知大家知唔知道，如果一個外國品牌咧賣一啲純精油 aromatherapy soap 咧，即係手工做咧，係可以賣到幾百蚊甚至成千蚊一件。所以其實如果好質素嘅精油手工做咧係非常之貴，但係基本上一般亞洲市場咧係唔會落純精油去做手工做，佢哋通常都會揾一啲冇咁好質素嘅精油啦，或者係一啲香精啦去做嘅。我都試過買澳洲一啲所謂嘅精油，其實買咗翻嚟先知佢係香精。咁佢做咧，其實做完出嚟自己聞咧，自己都頂唔順嗰啲味。所以我而家咧都會用 Young Living 嘅精油啦。咁我亦都唔會用啲貴嘅精油嘅，同埋我亦都唔會落好多咯。咁平均1.5 lit， 通常我每次做咧做1 kg 嘅油品。咁1 kg 嘅油品加埋氫氧化鈉同埋水咧，其實都有1.4 kg。咁我通常就落1樽至2樽嘅15 ml 精油。咁如果薰衣草我就會落1樽咯。咁如果我有時會揀雪松加橙，或者有時一支 purification 咯。咁如果你好啲，你落2支都得嘅。咁落2支去搞啦。一條揀用多少精油？咁我如果1 kg 嘅油變咗加400 gram 嘅氫氧化鈉同水咧，即係1.4 kg，起碼1至2支咯。1支起2支止咯。咁大概都係呢度講緊，其實都可能講1%、1.5%，more less than 2% 啦。Ideally 你梗係落到2-3%啦，但係我哋唔會咁嘥掉咁多精油落去啦。即係我覺得 maximum 2% 其實好足夠，所以都係1支起2支止啦。即係有個調香嘅味道啦。本身精油雖然都會有個滋潤肌膚啦，但係當你洗咗啲油、沖咗水，其實佢已經係走得七七八八㗎啦，即係嗰啲嘢。咁如果你話我要食皮膚吸收到嘅，咁你倒不如去用。如果皮膚吸收到嘅，你倒不如整個彩虹俾大家睇下。呢個都 OK 喎，其實呢個都係講 basic 啦。我而家播緊呢個咧，就係講一個 basic tutorial 啦。咁就係講緊一個 basic 嘅植物油有啲乜啦？叫做氫氧化鈉同水啦。呢個大家睇一睇先。咁呢個咧都係氫氧化鈉溝就係倒出嚟個粒狀嘅，咁就溝水，跟住然後咧你見到煮緊啲晏油啊。晏油有 palm oil 啦，有 coconut 啦，煮到60-70度，咁就用你隔水煮又得，你直接有啲人用微波爐叮又得。跟住咧煮完晏油就加入軟油咯，軟油跟住你見唔見我用電打？同埋我打個情況係冇泡㗎。跟住我就加精油，跟住再加氫氧化鈉，跟住咧之後咧就開始調色去做我想做嘅花紋啦。大家有冇多啲概念咧？呢個就係頭先倒嗰個漸層嘅效果啦。咁我而家俾一個 rainbow 大家睇下嚇。俾個 rainbow 大家睇下先。rainbow cut 呢個。咁呢個就係一個彩虹嘅倒法啦。咁亦都好多人問，精油落咗手工做，啲手工做會做法會熱㗎嘛，咪破壞啲精油咯。咁其實8成9成嘅精油都用蒸餾法嘅，佢哋係承受到高溫，佢係用高溫精製滴翻出嚟嘅精華，所以一般大部分精油都係承受得高溫嘅。咁除咗生果類精油啦，講緊成班油係落緊1% 至1.5% 嘅精油。你都唔 expect 佢會喺我哋個生理上做到太大嘅幫助咯，反而喺個聞都覺得一聞到你覺得開心啲咯，會覺得成件事係靚咗咯。
同埋美觀啊成咯。所以喺一個咁低濃度嘅狀態咧，你即係用呢啲論點去 judge 咧，其實都係好會奇怪啲咯。咁人哋話落精油貴喎，其實 which is 都啱嘅，落精油都係貴嘅。咁我會覺得好過唔落啦，或者好過我寧願落精油都好過落香精咯。咁如果落香精，我不如唔好用，我不如買 Young Living 咪算咯。大家唔知大家同唔同意下？咁我好中意做呢啲嚟去幫自己減壓啦，同埋去可以擺低一啲好繁忙嘅事唔諗，去做一啲自己中意做嘅嘢，去平靜自己，幫自己 grounding 啦，同埋係始終我幾中意都係一啲藝術創作嘅嘢咯，所以我會去練習一啲新嘅款式，或者自己做得未夠好嘅款式啦。咁呢個我而家個 screen 度咧就係一個天空啦，跟住加個小彩虹啦，咁大家都可以望下個倒法啦。咁你見我咧個簡易嘅做咧係好 light trace 即係好啱夠去，仲好都可以喐動得到嘅，唔係好結嘅配方啦。咁我就做緊一個三色嘅配合啦，就變咗一個彩虹啦。咁呢3個色咧，我就有紅、黃、黃、藍、紅。紅、黃、藍、紅去 blend 一個彩虹出嚟咯。係啊，未做過，下次有機會你可以約你個 silver leader 或者 gold leader 去約我去教大家整啦。咁我其實即係都約好一班，我都好樂意去教大家點樣整咯。咁係啦，咁咧其實嗱，倒完出嚟唔係即刻用得㗎，有啲人倒完出嚟係咪即刻可以攞走咧？其實你見到倒完出嚟咧，佢喺個灶裏邊咧要擺24至48小時，即係1至2日左右啦。咁就會跟住就要脫模，脫完模就要切番梘，切完番梘咧仲要涼乾佢。咁涼嗰陣時咧一定要擺一啲乾爽嘅地方，譬如涼冷氣啊，乾啊，唔好潮濕啦。咁涼完之後咧，譬如你切完半個鐘頭後，如果佢個乾手咧可以吸埋印。再涼多2-3日或者1個禮拜乾透啦，你先去包起個鹼咯。咁其實前後都好多心機嘅。你諗下，涼完仲要切完佢，仲要批靚個邊啦。批完靚個邊，跟住你要吸印仔，吸完印仔仲要涼乾佢，涼完乾完之後仲要包佢。你諗下呢個工序其實係都係無價嘅咯。我覺得係啦。大家有冇問題咧？不如問下我嘢啊！大家有冇啲疑問啊？即係我今日講嘅方式咧，其實可能會打破咗一啲傳統嘅用手打嘅手工做啦，又會打破咗點解我哋要落 Young Living 嘅精油啦。咁即係每個人有每個人嘅特色同埋做法咯。即係我嘅做法唔代表大家一定要咁做，只不過好多種方法，而我嘅做法係個人嘅分享咯。咁就都係一個小分享俾大家認識下，原來植物油係愛嚟做手工做嘅，同埋植物油可以幫我哋咧可以清潔到皮膚嘅垃圾啦。你會發覺用咗手工做之後咧，尤其是有精油啦，配合精油嘅浸浴咧，你發覺你啲老泥會出得快啲嘅。同埋當你頭1個月用手工做咧，你會發覺咦，點解冇乜泡嘅，唔慣嘅，用完好似鞋鞋地咁嘅。其實身體會吸緊你啲油，吸緊呢啲植物油去滋潤你個皮膚，去到一個水平，可能用咗幾個禮拜後咧，當你個皮膚水油平衡咧，佢係沖完涼你個人都會好潤咯，同埋好滑咯，即係唔會覺得好似用沖涼液咁乾真真。有啲人因為用啲化學物合成嘅沖涼液，用到佢皮膚差啦、濕疹啦，即係好多個案都有。點解好多人有問題皮膚用手工？因為佢夠簡單。天然同埋植物油本身係可以滋潤皮膚，同埋亦都同時帶走皮膚垃圾嘅。所以我好多時做分享都話，點解我哋用卸妝油？因為啲卸妝油一抹就抹走我哋啲 mascara。咁手工做都係啦，佢植物油做出嚟噶嘛，所以佢一洗咧，好多時將啲老泥咧慢慢洗走咯。咁我哋有時咧都會加一啲添加物嘅。咁添加物有啲乜咧？譬如一啲粉啦，譬如一啲植物嘅粉啦、竹炭粉啊、青黛粉啊、薑粉啊，好多粉啦，可以
植物粉可以做一個調色嘅效果啦，亦都可以幫個植物油更加好嘅層次啦。咁有啲人咧就會選取一啲浸泡嘅油啦，浸泡油例如金盞花啊、紫草啊。咁其實如果你要想相對一個譬如有啲人話喂，金盞花鹼或者紫草鹼可以防濕疹皮膚喎，其實不如你直接啲將啲抗敏嘅精油落個你個手工皂嗰度，個效果應該仲好。點解唔興咧？因為價錢昂貴。咁譬如你真係有啲濕疹嘅皮膚，你亦都可以考慮用一啲抗敏嘅配方咯。譬如落得個洋甘菊啊、薰衣草啊落去個手工皂咧，令到佢事半功倍咯。咁我係啦，講得好清楚，有冇問題啊 Sandy？咁咧，其實係可以好簡單都整到，亦都可以好複雜。簡單咧，真係溝晒啲油，全部過晒溫，加精油，揾個電 blend 幾分鐘，同埋電 blend 都電打有技巧喎，你唔好一次過撳住個電撳1分鐘喎，咁樣咧嗰個皂咧會熱得好快，因為一電嘅碰撞咧，個皂就會升溫咯，一升溫咧就會結啦，同埋會見到假嘅 chase 啦。咁我哋每次咧都可能撳2至3秒，2秒起3秒止，跟住就要熬下佢，或者你半電打就初電完之後就用手去打，咁咧就會將個配方拉慢翻，同埋你會多啲時間去操作咯，係啦。大家有冇問題？咁咧有冇問題啊？我講咗幾耐啊？講咗半個鐘啦。不如我哋而家睇埋我呢個切片啦。呢個咧就係做一個遠望嘅彩虹。咁個彩虹咧，一個小彩虹啦。咁小彩虹最尾咧就會倒一啲雲啊、白雲啊，咁有啲白雲喺度啊，倒一啲白雲喺度啦。有心機啊，係啊，都有幾有心機㗎。咁我近排咧就做咗啲薑嘅手工皂，我可以介紹下啦。咁我就首先去買啲老薑啦，即係新界嘅老薑啦，就冇激素嗰啲嘢啦。咁就買咗5斤翻嚟，就用嗰個慢磨嘅榨汁機慢磨佢整啲汁出嚟啦。整完啲汁出嚟咧，我就用一啲咖啡嗰啲 filter 嗰啲咧，就將嗰啲汁 filter 咗，令到裏邊冇咁多雜質啦。咁跟住就雪住佢，第二日攞翻公司咧，就將嗰啲薑汁。首先咧，我就唔係用薑汁去溶氫氧化鈉喎，我用好少嘅水，可能1/4嘅水，1/4水量嘅水去溶咗啲氫氧化鈉，跟住再等佢降溫咧，就加薑汁落去。加完薑汁落去咧，就都係會升溫噶嘛。咁擺喺雪櫃，跟住就1日後翻公司就開始涼植物油啦。咁涼完植物油咧，我就加精油，加 Young Living 嘅薑精油。咁加完精油之後咧，就攞雪櫃個兜薑汁嘅同氫氧化鈉溶咗個杯出嚟咧，就再揾一個篩 filter 佢裏邊嘅雜質，跟住就倒個氫氧化鈉落嗰個油品嗰度開始電打咯。咁咧嗰次做咧，其實係有薑汁啦，同埋有薑精油啦。咁我下一次咧就可能會試下加埋薑粉。咁就3薑或者 even 水上嗰一 part 個少少水可以用埋薑水，即係煲咗啲薑水，用水開氫氧化鈉，跟住就再加薑汁，跟住就加薑精油，跟住再加埋薑粉，睇下個效果會唔會再勁啲嘅咁樣咯。係啦，咁你見到咧呢個就係大彩虹啦。見到我切嘅彩虹，其實切完咧仲要收邊啦，收邊仲要等佢乾啦，等佢乾完咧仲要吸印啦，吸印完咧仲要隔幾日再乾啲啦，先再去包，包完咧就要揾個 packaging 啦，跟住先可以係送俾朋友嘅喎。所以我其實我整啲手工皂係唔係賣嘅，都係愛嚟自己娛樂同埋送俾身邊嘅朋友咯。係啦，咁睇完呢個切簡咧。咁其實我而家其實都想多啲身邊嘅朋友認識啦，我就學下點樣將我整嘅嘢咧錄製好佢，跟住就剪咗一條片咧，可以俾多啲其他國家嘅人去認識點樣，即係認識我嘅文化啦，即係我嘅文化或者係我識嘅文化咧，因為我覺得
亞洲整番梘咧，你知大家都知台灣歷史悠久啦，同埋台灣都好多好叻嘅老師嘅。咁除咗台灣之外咧，我幾欣賞日本同埋韓國嘅手工藝同埋手工梘嘅技術嘅。咁如果我有機會，我其實都好想親身去韓國去學習啦。咁但係而家疫症咧，其實未有機會，同埋其實我都覺得即係幾有興趣做呢啲嘢。你見到個彩虹嘅切法咧，有3種切法嘅喎。其實我倒一個紋咧，其實裏邊會有3個效果啦。咁你第一最右手邊咧，會見到好似一個 rainbow 咁樣啦。第中一個行咧，就會見到好似一個彩虹嘅分層，一環一環啦。咁第3個效果咧，你會見到一塊係紅多啲，一塊係黃多啲嘅。咁起碼有3種切法咯。咁我好中意玩呢個漸層，無痕嘅漸層，呢個就係無痕嘅彩虹漸層咯。係啦，大家都可以試下啦。我覺得有啲人問啲渣可唔可以風乾粉？啲渣咧，其實如果你想嚿梘望落去有質感咧，你可以將啲渣烘乾咗之後，再 blend 碎佢，跟住加落去你個手工皂嗰度做個添加，望落去咧好似好有手感同埋好有 texture 咯，即係好個人化。有啲人中意 rough 啲嘅，你咪剪碎啲渣，梗係剪碎同埋風乾啲啦，咁先落去你個皂，咁成件事咧就會覺得係 raw 啲咯。咁你見我做嘅薑梘其實都好滑同埋好 fine 嘅，因為我係煮油嗰個過程係煮得溶透啦，攪拌得溶透啦。第二就係啲汁咧，我會 filter 得好好啦，啲 mix 冇乜雜質啦。第三，我用全電打啦，所以佢無論溫度啦、油嘅混合嘅溫度啦，同埋雜質咧都係配合得好好，先做到一個好滑嘅效果。見唔見到啲梘其實都幾滑嘅？其實唔難嘅，大家只要有少少耐性就會做到呢個效果噶啦。3薑可以用黃薑粉的色會靚，係啊，可以用其他粉都得㗎，唔係一定要薑粉。你可以用薑黃粉啊，你可以用其他嘅粉嘅。咁除咗薑之外咧，其實大家都可以用其他菜汁去做手工皂，例如蘿蔔汁啦，你可以blend 啲蘿蔔汁，用蘿蔔汁去做手工皂，你嗰嚿手工皂咪黃黃橙橙咯。咁有啲人會落譬如青瓜汁啦，或者有啲人會用一啲葉啦、榨汁去做咧，就會見到一個天然嘅綠色啦，同埋有一個天然嗰個汁嘅味道咧，其實都係一個特色嚟嘅。咁有啲人又問，咁落奶得唔得啊？咁其實咧落奶喺手工皂咧有幾個 function 幾個睇法啦。咁第一，點解落奶咧？其實如果你個配方落少少奶咧，佢會你唔係用奶去開氫氧化鈉喎，你要用水開咗氫氧化鈉先至加奶喎。咁奶喺手工皂嚟講咧，其實可以增加呢個能量，蛋白質咧，其實可以令到佢個皂化嗰個溫度係提升啦，同埋令到成個配方更加穩定咯。咁就大家明唔明我講乜啦？咁就係啦。咁不如咁啦。希望今日講嘅嘢大家明唔明咧？同埋其實 YouTube 都好多其他人整嘅 video 嘅。咁呢個都係一個小 concept 整手工梘啦，因為我自己中意啊嘛。咁就想分享俾大家，希望大家少啲撞板啦。如果冇需要就唔好用手打啦。如果可以我哋用生活中嘅蔬菜啊去做都好 interesting 啦，或者用啲植物粉添加落手工皂嗰度都會好有特色咯。咁就多謝各位收睇啦，希望過2日又可以再同大家分享啦。咁多謝各位，仲有冇問題啦？冇問題啦嘛。如果冇問題就講到呢度啦。係啊，係啦。有啲人問手工皂用嚟沖涼洗頭有咩分別？短頭髮就冇分別，
長頭髮咧用手工做洗頭咧要睇配方，因為初洗咧會覺得頭髮黐實晒嘅，所以有啲人會用啲醋水咧，即係 apple cider vinegar 加啲水去沖頭，沖完令佢啲頭髮潤翻咯。咁用得多，如果中意用番梘洗，即係手工梘洗頭或者 liquid 嘅手工梘洗頭咧，用得多咧，其實啲脂肪酸係滋潤頭髮噶嘛，咁咧無論個毛囊同埋髮質咧都會靚啲嘅。咁但係始終唔係個個人都接受得到用手工梘洗頭，男人就 OK，但係女人咧有啲人用完會覺得好快立啦，唔夠清爽啦。有啲人用完又覺得喂啲頭髮黐住晒一笪笪啦，好唔慣啦。所以係如果黐住晒一笪笪咧，你可以用醋加水沖一沖個頭，令到個頭 soft 啲咯。但係長遠嚟計咧係 OK 嘅，但係始終都係慣咗中意用洗頭水就方便啲咯。咁如果係洗頭，通常嚟用 liquid 咯，即係用氫氧化鉀做嘅 liquid 做咯。咁記住喎，做手工做真係落番梘嘅精油，咁你成件事咧就會高級晒㗎啦。咁好啦，今日講到呢度。咁如果大家問題咧，可以喺 comment 嗰度 comment 啦，咁我會盡我能力去解答大家嘅。咁多謝各位收睇，多謝晒。